好啦，咁啊嚟到第17條嘅時間啦。咁我將題目嘅資訊變咗一幅圖啦，即係我 mark 翻晒喺幅圖度啦。OK，咁題目資訊就係咁嘅，呢條邊比呢條邊咧就係3:1嘅，所以我就叫佢3同埋1啦。咁由於呢個正方形啦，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啦。咁如果佢話呢個點啊係 bisect 嘅話咧，即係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。咁兼且叫佢2:2啦，即係2K 同 2K。點解係2啊？因為4除2咯。OK，咁佢就話啦。由於正方形咧係呢條邊就平行於呢條邊啦，兼且佢 provided that 即係 given that 啦，呢條邊係平行於呢條邊嘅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嚟嘅。平行四邊形咧，呢個3K 呢個都係3K 嚟嘅，所以呢個係 K。咁 OK，題目兼且 provided 呢個係4cm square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揾呢個高，然之後揾呢個高，然之後揾晒全部嘢出嚟咧，就可以知道呢個究竟係幾多啦。OK，咁我逐步嚟咯。呢個高係幾多啊？第2咯，乘唔知乜嘢。除2等於4，咁呢個問號就係4除 K，OK，4除 K，然之後呢個咯喎，要揾到呢個之前，我哋首先要知道呢一個嘅面積係幾多先？呢個面積係幾多先？因為2:5嘅關係啦 ，OK，2:5，2:5嘅義詞啦，呢個係線性嘅義詞就係 area 嘅義詞啦。咁由於呢個係4咧，咁啊4除佢咧就係成個大三角形嘅面積啦，即係2除5嘅義詞啦，4除 answer 就係25啦。成個大三角形咧係25嘅，即係換言之呢個係21嘅。OK，呢個係21嘅。咁我問自己咯，5K 乘咩除2係21啊？sorry，25啊，因為大三角形係21加4。問號咪就係50除 5K 咯，即係10除 K 咯。OK，呢個係10除 K。好啦，呢個 K 呢個 K，呢個又平衡，呢個又平衡，呢個又等於，呢個又等於，即係乜性都好啦。OK，呢個有直角，呢個有直角啦。咁你好快 prove 到咧，呢兩個三角形咧其實係一個全體三角形嚟嘅，係啦。雖然我畫得唔似啊，但佢哋真係全體三角形嚟嘅。咁你自己慢慢 prove 啦。咁咧呢個10除 K 啦，呢個就10除 K 啦。咁由於呢個正方形啦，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啦，所以呢個咧係20除 K 嚟嘅。咁 OK。好啦，咁我哋逐個揾咯喎。呢個三角形面積係咩咧？就係底乘高除2減4。底乘高除2減4，咁呢個 K 同 K 約咗就係20減4啦，就係16啦。呢個16嚟嘅。OK， 然之後就到呢個三角形面積啦。呢個三角形面積就好明顯啦，底乘高除2啦。K 乘10除 K 除2啦，即係5啦。呢個係5嚟嘅。換言之，上面嗰個都係5嚟嘅。咁即係呢個16啦。好啦，成個正方形嘅面積係咩啊？成個正方形面積係20除 K 啦，乘翻我哋 4K 啦，即係80。OK， 咁最後答案就呼之欲出啦。因為咧呢個面積咧就係等於正方形面積減4減16再減5再減16。答案咧就係唔減錯數，80減4減16減39，咁答案咧就係我哋嘅C 啦，答案就係 C 啦。OK， 答案就係 C， 呢條複雜少少。